咁變咗其實我係好有動力嘅，因為我擺咗喺自己一個我唔努力呢我就玩完嘅位，係咯。咁然後你就好有動力㗎啦。你咁樣呢，你就好有動力。你又每日起身，你知道我有啲乜嘢做，我就可以換啲錢翻嚟；我有啲乜嘢做，我就可以換一個未來翻嚟；我有啲乜嘢做自己嘅嘢，我就唔需要去翻工，或者叫做唔需要做自己唔中意嘅嘢。做嘢好冇衝勁，好冇動力，覺得自己我可以行得好啲，我可以做得好啲，但係硬係好似冇乜動力去做嘢咁樣。其實我想同大家講，如果你本身好似我咁，人生呢，其實都試過唔少嘅挫折，唔少嘅失敗。由細個讀書，好似麻麻地，冇乜特別，中規中矩，又唔係最差，又唔係最好，硬係中間嗰啲成績上邊啊，半紅不黑咁啊，好似。咁我覺得，自己好似麻麻地。我自己去到跟住翻工做嘢，又冇方向，又冇目標，都係唔知自己想點啊！即係你完全係你想做好嗰件事，但係你又冇乜動力。例如我自己去做分享嗰陣時啊，我做呢個嘅黃金嘅分享啦。咁然後呢，去到我自己可能做投資啊，我以前學投資啊，我以前試過自己去做生意啊，玩呢啲網店啊，做過好多嘢。或者我自己去玩車，或者俾車玩。其實呢，都經歷過好多唔同嘅高高低低，甚至呢，會有一個位係你好似冇咗個動力，冇咗個衝勁啊！即係都試過幾多嘅低潮啊！呢個人我自己。咁你梗有啲時間呢，朝頭早覺得呢，我好似呢冇乜動力啊，冇乜衝勁啊，冇 motivation 啊，自己個人已經。但係我發覺一啲即係做到呢件事嘅人啊，一啲點解可以長期 keep 住成功嘅人呢？我喺8年9年前呢，我就吸收咗好多呢啲嘅知識。去到我做投資學投資嗰陣時呢，其實都好幫到我嘅。就係發覺呢啲所謂成功嘅人啦，做到一件事嘅人啦，可以上流到嘅人啦，好多時佢哋都係唔係等感覺上覺得好、覺得正先去行動、先去做，即係每一次都要我 feel good，我覺得正，我好想而家呢一刻做下，我就去做。其實我哋要主動去製造呢個你好有動力嘅環境，對嗰件事好興奮嘅環境，對嗰件事係充滿期待嘅環境。例如我自己可能學投資，亂咁炒下股票，你係會冇乜心情啊，冇乜嘅動力嘅。或者到我之後學過投資，有啲方法之後呢，咁你揀嗰啲時間都有少少高低㗎嘛，你都會覺得係咪咁呢？係咪咁呢？係咪咁呢？當然即係俾人係不斷去鞭策我，叫我努力啊，不斷去提醒啊，嚴厲地去叫我做好佢啊，嚴厲地叫我講我點樣炒呢。咁當然係令我快速進步啦。當我自己有啲可能好似有啲空洞啲嘅時間、空洞啲嘅心情嗰陣時呢，唔知你試過未啦？咁我呢就有啲方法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我以前呢睇過一啲故事呢，例如係 Tesla 或者 SpaceX 嘅老闆啦，Elon Musk 啦，即係馬斯克啦。佢其實呢係一個癲佬嚟嘅，佢係非常之瘋狂。佢喺2008年、2010年嗰陣時咧，呢個金融危機嘅時間呢，嗰段時間前，佢試過去試射火箭，佢攞幾億出嚟，不斷去試，不斷去試，不斷去試。其實佢做咗好多嘢，燒咗好多錢，結果呢，嗰架嘢呢飛咗上天，變咗一個煙花。佢經過連續3次嘅試射失敗，呢段時間入邊呢，好多時佢係連出糧都冇錢出嘅，因為好多時佢做佢所有嘅一啲所謂佢嘅 startup，即係我哋而家見到嘅一啲 Tesla 啊成呢，佢都係 all in 嘅。佢不論 all in 佢嘅時間、佢嘅精神、佢嘅錢，呢段時間亦都係佢接近破產啦，冇晒錢啦，只可以向朋友去借錢過日子啦。佢去到2010年嗰陣時呢，佢之前去搞嗰架 Model S 呢，又有啲好大嘅問題，嗰個門抽嘅問題啦。之後去到 Model 3咧，有生產嘅問題啦，基本上係不斷俾一啲嘅大事，一啲可能佢係最後應付唔到嘅大事呢，去打低佢嘅。而佢嗰個意志力同佢嗰個動力呢，好應該好正常係會被瘋狂俾呢啲嘅嘢去碾壓佢。但好多時佢喺呢啲邊緣嘅位嗰陣時呢，好似救到又救唔到間公司附近呢啲嘅位置嗰度呢，佢好多時呢就會繼續落手落腳去做好佢。例如喺個工廠度瞓喺地下，攞個豆袋就咁瞓喺度啦，攞個睡袋就咁瞓喺度啦。
戴埋個安全帽就入去個生產線嗰度，喂，一齊去調整，一齊去親手解決問題啦。所以基本上佢嘅作品每一個細節佢都係知架車點樣做出嚟嘅，好似 Iron Man 咁啊，係一個機械工程師，係一個黐線瘋狂熱愛自己做嘢嘅人。去到之後 SpaceX 第4次發射終於成功咗，之後 NASA 就同佢簽咗幾億美金嘅合約啦。之後當然更加多啦。咁而家當然佢係一個世界首富啦，佢係世界上其中一個最有錢嘅人啦，最有話事權嘅人添啦。呢啲其實唔係運氣嚟嘅。我睇過好多啲唔同嘅企業家，佢自己去所謂做到自己嘢。好多時我哋都會見到點解有啲人呢好似做唔到、追求唔到佢想做嘅嘢呢？就係往往我哋去見到一啲挑戰呢，見到一啲新嘅嘢呢，我哋第一件事係會驚，會嗰個恐懼，會嗰個有個緊張，而呢樣嘢呢係非常之大，大到你個動力冇咗。或者見到難嘅嘢，我哋就會去放棄；見到一啲失敗，面對到一啲挫折，我哋都係會放棄，我哋都係會算啦，唔做啦。反而呢啲咁瘋狂嘅企業家，佢想成就一啲大事，做一啲勁嘢嗰陣時呢，佢就會將第一次、第二次、第三次嘅火箭嘅爆炸變成一個動力，佢不斷揾嗰個原因出嚟。而呢啲嘢背後呢，我發覺係有啲科學嘅支持㗎，係有啲科學嘅根據。點解人會去到呢個狀態？點解有啲人有動力？點解有啲人冇動力嘅呢？以前有個心理學家呢，佢就話啦：我哋有一個心流嘅狀態，心流嘅狀態呢，其實就係其中一個動力最大嘅來源。點解一個人做嘢嗰陣時，佢會咁大動力嘅呢？就係當你做有興趣又有挑戰性嘅嘢嗰陣時呢，個腦呢就會釋放啲多巴胺出嚟，令你會好興奮、好有動力，係開心嘅、係興奮嘅。時間呢雖然係覺得快，覺得哇都係要加把勁啦，都要努力啦。但係嗰個動力咧係源源不絕嘅，甚至你一種唔想瞓覺嘅感覺，你係完全唔覺得攰嘅。嗰個攰可能係之後，你覺得我做咗呢段時間之後，開始想起身喐一喐啦。我覺得我要休息啦。嗰段時間你先會覺得攰嘅，即係你係脫離咗嗰樣嘢，你先會覺得攰。但係途中係完全冇咩攰啊、氣餒啊、想放棄啊、好辛苦啊、睇見到頭暈啊。夠啦，我睇夠啦，今日我溫夠啦，今日乜都唔使做啦，咁樣係冇呢樣嘢嘅，係唔覺得攰嘅。咁所以我哋去做呢樣嘢嗰陣時呢，我哋要將自己擺喺呢一啲嘅狀態入邊呢，我哋會更加有動力去做。講完 Elon Musk 就講下我自己喎。其實我自己呢，好多時呢，我都發覺呢啲嘢呢，我係進行緊呢啲嘢，而我冇用個文字去記錄過，我冇用一啲所謂一啲思想嘅嘢去記錄過。我發覺呢，咁耐以嚟呢9年炒嘢生涯呢，原來我睇咁多正面嘅內容，改變咗我自己諗嘢嘅方式，改變自己我做事嘅態度。其實我個人呢都幾 stoic 嘅。stoic 即係呢，你好堅毅不屈，你係好有忍耐力嘅，你係好有耐力嘅，你係可以做到好多嘢嘅，你係願意去熬一件事嘅，即係古希臘講嘅 stoicism。我發覺我都係呢一種嘅心態嘅人嚟嘅。呢種心態嘅人呢，好多時就係話你唔會去抱怨啦，你唔會帶太多嘅感情去做嘢啦，你亦都唔會表露太多嘅感情喺一啲事上邊啦。反而呢，你自己係會根據嗰件事如何自然地發生，同埋你自己嘅個人嘅快樂，而通過一啲嘅所謂認真嘅一啲行為啦，一啲理性嘅行為啦，去令到你自己可以平復你嘅情緒，變得平靜。即係話好多時你去認真做嘢嗰陣時呢，反而係令到日常嘅嘢呢係同你做嘢唔同嘅。你日常嘅嘢啲瑣碎事，我上次都講咗啦，其實可以求求其其啊。有啲嘢可能你做好就算咯，你唔需要話太執着，將所有嘢都放到咁大。例如你屋企又要做呢樣做嗰樣，整呢樣整嗰樣，做家務呢樣嗰樣，你有啲嘢真係要安排，你嘅注意力冇可能擺咁多嘢度嘅。即係例如係呢啲嘢，即係你唔會係一個全部嘢，我屋企呢，我就中意每日呢抹屋抹3個鐘4個鐘嘅，但係我做生意呢，我就做得好好嘅。呢一類人呢，講真係唔多，因為大部分嘅時間應該係留翻喺一啲你覺得係最有生產力、最有意義嘅嘢上邊。而呢啲嘢呢，好多時呢，你都係要犧牲，有一啲嘅放下。例如可能你日常生活上面
你呢段時間你真係專注去努力嘅話，你就自然會犧牲咗啲玩嘅時間啦。你唔會再咁完美，全部都我全部安排晒時間，我玩又得，做又得。我覺得好多時都係呢：你成功完之後呢，你再慢慢安排啦。如果唔係，你應該將你90%嘅時間做好呢樣嘢。例如你學炒嘢啊，例如你去做自己嘅投資啊，你去研究你嘅生意啊，你去研究你嘅投資啊，你去安排一啲長線投資啊，呢啲嘢。OK，所以呢一種嘅哲學思想，我發覺呢，好多時都係你好俾耐性去做嘢嘅。你亦都好願意放下個情緒去做嘢，你亦都肯提自己放下個情緒去做嘢，嗰個概念係類似嘅。所以現代嘅講法就係，你好多時你都會所謂唔會將呢啲片刻嘅辛苦，你片刻去熬緊啲少少嘢捱緊，去做緊件事，只係個過程啫。例如你好辛苦，而家去做運動，我要拉筋啊，好辛苦啊，好辛苦啊。嗰下你會發覺，仲有冇所謂最辛苦係咁樣，原來大家問我成日都咁同自己講嘅。不論我去做好多嘢，不論我可能真係扭親啊、扭傷啊、受傷啊，好多時我都係咁樣嘅。就算我洗牙都係咁樣。我發覺我最辛苦係咪咁嘅咧？即係雖然嗰刻我覺得辛苦嘅，但係我老同事會即刻浮出嚟就話：我其實可以忍多陣喎，係咪真係咁快嗌救命咧？當然可能50次有1次係啦，但係好多時你都唔係咁嘅。好多時我哋都會太快去表露自己嗰個情感出嚟。哎呀，好辛苦啊，好攰啊，好慘啊，好呢樣嗰樣啊咁樣。我發覺呢啲嘅哲學思想呢，係真係我諗嘢嘅方式嚟嘅。而我發覺呢啲嘢就係因為你好專注做自己嘢呢，有時你又好自然變咗呢一種人。所以我並唔係話我用呢一種方法去帶我，係一半一半嘅。我以前有睇過呢啲嘅內容啦，我自己亦都係不斷去做自己嘅嘢啦。我發覺我慢慢原來係會變成呢一種人嘅喎。我會發覺我只可以注重到控制到我自己手頭上有嘅嘢，所有控制唔到嘅環境啊，做嘅嘢呢，其實我係冇辦法嘅。當你喺做一件事上邊呢，你保持你嗰個紀律呢，你將佢所謂變成睇到好似一個好辛苦、好慘嘅話呢，其實你亦都可以將佢睇成一個動力、一個燃料、一個挑戰你嘅嘢。就好似你做 gym，其實你發覺有時推下，其實我都係一個 comfort zone 嚟喎，我都其實冇乜突破嘅喎。我又唔會真係再漲啲又噴啲咁樣，因為我已經做呢個重量，我自己都知冇乜特別啊，冇乜成㗎啦咁樣。同大家分享一下就係，我覺得一個動力嘅階段啦。一開始我哋做一件事有動力呢，其實我哋好多時都係因為一個興奮啊，一個好奇啊，一個想贏或者一個怕輸，一個緊張，一個興奮，一個新鮮感或者一啲滿足感而得到㗎嘛。呢啲呢係我哋成日都會經過嘅嘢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會有一個你開始有 feel 嘅階段。我而家個腦係諗緊，我啲同學認真去學炒嘢嗰陣時呢，佢去到某段時間呢，佢開始會好自動波去做嘢嘅。呢啲係某啲人會咁樣做嘅。佢就開始有一個興趣啦、滿足感啦，然後開始有一個好主動咁樣去做呢件事啦。甚至通宵達旦去做啦。佢就開始進入呢個心流嘅狀態，就係點解我有無窮無盡嘅動力去做呢樣嘢嘅呢？點解都可以 keep 住將呢件事做得好嘅呢？點解嘅呢？令到佢開始覺得去做呢件事呢，開始冇一種壓力啊、壓迫感啊，唔會覺得好辛苦啊咁樣啦。咁去到第3階段呢，其實就係一個你自己去推動自己嘅一個位置啊。你再唔係話人哋去推你啊、提你啊，因為你好想見到自己更加好嗰個位係喺邊度，你好想見到自己更加所謂更加厲害啦、更加努力啦、更加叻啦、更加有成績嗰個位置，你想見到嗰個嘅你。咁好多時你就會有一個咁嘅動力，就唔會令你即係好似成日都棘咗喺度啊，唔知點樣咁。即係可能你喺呢個階段入邊，咁入邊就好簡單，你做好嗰件事先啦，就可以令你行到去第2啊、第3嘅階段嗰度啦。因為你好想追求更加好，而你好接受嗰個熬嘅嘢，令你有頭先我講嘅有啲堅毅啊，嗰啲咁 stoic 嘅嘢啊，堅毅堅忍呢啲好熬得、好捱得嗰種嘅咁嘅心態，即係等於我而家拍緊呢條片，其實你而家係3點踏2凌晨，我好精神嘅，唔係因為我夜瞓開，但係即係我做可能我做一啲嘢分享，我突然間諗到呢，我就會做噶啦。而我覺得我哋平時呢，其實好容易呢去做好呢一啲嘢，就係第一樣必須要有興趣。你真係對呢樣嘢係有好奇心嘅，
唔係任何人逼你有好奇心嘅，唔係任何人逼你有，因為你咁樣唔會長久嘅。第二就係我哋成日都追求一個 motivation，成日想行前啲，我想自己有動力啲啊。點解我冇動力㗎？點解我咁懶㗎？點解我冇人 motivate 我㗎？你可唔可以推下我 Henry？我發覺呢，我哋嗰個動力嘅來源咧，講翻我自己啦，其實冇人推動我嘅，從來只係人鬧我啫，係冇人推我嘅。以前前輩教我炒你，佢話你再炒唔到呢，你翻去翻工咯。冇，我教唔到你，你唔聽嘅，你聽唔到嘅，我咪叫你唔好做某啲嘢咯，你都唔聽嘅。即係我覺得所謂 motivation 啊呢啲呢。其實呢啲唔會係與生俱來，我都冇嘅。我翻工以前翻求其揾份工，我有鬼 motivation 咩？我最多係因為嗰份工，喂9000蚊人工我唔做，我去做銀行啫嘛。因為銀行係所謂嗰陣時嘅 double 啊嘛。其實我嘅紀律係嚟自我不斷去做、不斷去做、不斷去做一樣嘢，產生咗嗰個興趣，產生咗嗰個追求。其實嗰個所謂嘅動力、嗰個嘅 motivation、嗰個鼓舞嘅嘢，係你不斷做、不斷做嗰個一致性咯。並唔係所謂我點樣塞俾你提下你，你就有 motivation 嘅。動力有好多種啦，呢種其中一種啦。有啲人好似我咁，就會有另一個嘅情況啦。因為我哋一陣間再講第二個情況啦。因為我哋實在去做呢樣嘢嗰陣時咧，我哋好難話我而家 ready 去起步啦，我終於感覺良好去起步啦。好多人呢。想做呢樣做嗰樣都係咁嘅，成日都話啊我覺得咧我應該點啊，我覺得咧我到時就會㗎啦，我到時就得㗎啦，我而家咧就好 motivated 嘅，但係最後咧都係成劈嘢㗎嘛，懶洋洋啊，好慢啊，人哋踢一腳你喐一下咁，其實咁不如你唔好話自己想成功啦，啊唔係你可以話自己想成功，但係你唔會咯，因為你真係停留咗喺想嗰個位咯，咁啊何必呢？你梗係想追求更加高、更加好、更加開心、更加快樂、更加好嘅未來㗎啦，係咪先？你都唔想永遠住喺你而家未必最滿意嘅地方，你揸緊一架你未必最滿意嘅車，你可能試到更加好嘅嘢，去更加好嘅旅行，你都想有更加多嘅體驗啦，所謂啊。我自己呢嘅動力呢，好多時都係咁樣。其中個動力嘅來源就係你不斷狂做、狂試、不斷砌嗰樣嘢。第一，你要有方法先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做唔到落去，因為你都做唔到，你都唔識做嗰樣嘢。你追求方法、追求學問、追求嗰個自己嗰個堅毅不屈嘅精神，你享受自己處於呢個堅毅去熬嘅位，就係你不斷向前、不斷向前，所謂會產生一啲嘅 motivation 出嚟，而唔係人哋去安慰你。你有呢樣嘢，OK， 係唔會嘅。呢樣嘢係唔關事嘅，係人哋俾唔到你嘅嘢。基本上，好多人 motivation，你不如話你係要有 motion 啦，你肯行。你肯喐，你就有咯。你永遠都停留喺個起步點呢，你係做唔到嘅。你係要喐，然後做靚佢。你要先完成嗰件事，你再去完美，再去雕琢，咁就更加正常正路。唔敢話你一定會爆成功，但係起碼你一定會做得好嗰件事先咯。起碼你會對得住以前開始嗰陣時嗰個你。所以第二個位，我自己點解會有一個所謂嘅 motivation 啊？我點解會有一個動力呢？就係我將自己咧擺咗一個有絕境、絕路嘅位嗰度，係你對自己絕啲啊！好多人點解冇一個動力、冇一個爆炸力去做嘢，冇一個火去做嘢？因為好多時佢哋都係過得太舒服啦。香港人好多時都可以喺一個物質好豐富、好豐盛嘅地方，其實好多人話香港揾食好難。講真啦，我冇乜見到幾多後生仔喺條街度乞食啊！瞓街，但係外國好多㗎，大家可以我上網睇下新聞啊，上網睇下人哋一啲嘅報導，即係呢啲嘢係外國誇張過香港好多。其實係一個太舒服，甚至過分被縱容嘅環境入邊咯。因為你好多時都係 comfort zone 度啊，你屋企可能你都唔使得閒，你又翻下工，得閒又唔翻呢樣嗰樣，話你又唔喐，但係你自己又要想揾錢，想揾錢呢樣嗰樣。之後見到屋企人可能年紀大呢，你又我好多喐下啦，即係喐下一個禮拜又唔喐啦，兩個禮拜又唔喐啦，即係有時我哋呢，即係對自己呢係冇乜推動，冇咩所謂嘅要求，冇咩爆炸力，甚至你冇追求過自己想更加好，
呢啲嘅説話呢，我係講俾一啲真係想向上嘅人。如果你而家覺得，你咁樣話我唔得啊，其實呢，我真係即係呢一下就分辨咗究竟，你究竟想去到自己，你想成為自己嘅咩階段呢？想更加高啊，更加好啊，更加犀利啊，更加有成就啊？你行到自己想行嘅人生啊，定係唔係呢？咁樣，因為你冇呢啲嘢呢，你發覺你行唔到落去嘅。你唔逼自己去一個絕路，你唔逼自己去一個有時擺喺一個危險嘅位置呢，你唔知自己嘅潛能可以去到邊嘅。好多人呢講到呢啲位呢，就話：哇！咁你真係叫我借錢去投資，借錢去投資啲樓啊，買樓啫，叫我炒樓發達啫。但係我輸咗咪大鑊。好多人呢會呢啲位嗰度呢，就即刻放到勁大、勁危險，所有最差嘅嘢呢，有乜都講晒出嚟。但係永遠佢唔會諗到，我哋翻工都有充滿危機嘅。其實你翻工乜都唔諗，都係將自己擺喺一個危險嘅位置嗰度嘅。如果你嘅事業係交俾人哋去決定呢，好多時你都係一個事業上面一個好危險嘅位置。但好多人都未必會諗呢啲嘢，或者其實你嘅工作能力都唔錯嘅，你可能你從來冇諗過。但係有啲嘢其實換個角度諗，即使你自己本身啊，你係想升職、想努力啊，其實你都係擺緊自己一個更加高壓、可能更加辛苦嘅位置嗰度，更加需要捱嘅位置嗰度。所以其實都係一樣。但係我只係覺得做自己嘢有突破啲，亦都有挑戰性啲，亦都令自己知道自己嘅方向啦，自己中意啲咩啦，唔係淨係齋所謂幫人哋去做嘢啦。我呢，以前第一樣嘢，我覺得我自己開始長大就係我去外國讀書，即係我啲屋企人都幾錫我啦嚇，叫做。咁佢哋真係即係我希望咧你細佬你咧就去外國讀書啦，咁你第日出嚟咧起碼都好啲啦咁樣，呢樣嗰樣啦。咁我哋以前又好興咁樣，嗰個年代就會去英國啊，去澳洲咁樣啦。其中呢兩樣啊，好多時都係。咁我哋去到呢啲位呢，其實我哋就會發覺，呢啲嘢呢會逼你長大。先唔講你讀書，你學咗啲咩翻嚟先啦嚇。學咗你可能學啲邏輯啊、成啊嗰啲嘢啦。書本嘅內容你學咗一部分啦。你去到一個你陌生嘅環境呢，可以令你長大。你去到一啲你未做過嘅嘢呢，你係被逼長大、被逼成長嘅。而呢啲都係我覺得我嗰陣時擺咗自己一個，其實我從來都冇試過咁樣嘅喎，係自己一個住啊，成係好爽嘅真係。但係同時我都係擺喺一個自己好陌生嘅地方啊，自己未試過，從來冇做過。屋企其實都係得我嘅一啲表姐弟啦，即係嗰啲啦，去過外國讀書一個人，其他都冇嘅。咁所以其他人冇做過，我嗰陣時就自己一個去咗外國，我仲拎住，我好記得我拎住4個篋，拎住2個旅行袋，一個人啊，一個人仲要搭火車啊，自己。咁所以我覺得好多嘢呢都係逼出嚟嘅，都係推動出嚟嘅，唔係即係話我點樣去諗出嚟呢？人哋點樣提到我有個絕境啊，提到我有一個我唔努力呢，我就玩完啊嗰一種嘅 power。我覺得好多時呢啲都係自己發出嚟嘅，並唔係人哋俾嘅。去到呢個位呢，跟住我翻工啦，翻嚟香港出嚟做嘢啦。點解我去到一個位，其實我嗰陣時都學緊炒嘢，我更加發覺我咁樣真係玩完嘅喎。就係呢，我冇咗個畢業證書，我真係冇畢業證書啊！大學畢業證書冇咗。我冇咗個大學畢業證書，我係想見工揾工寫 CV 攞嚟 copy， 唔見咗，唔知去咗邊啊！即係我好多年冇揾過啦嚇，咁因為嗰陣時都炒緊嘢，都唔諗住翻工啦成啊，咁覺得你都可以試下，咁我哋要3年，我真係失敗咗3年後我都繼續翻銀行都得㗎，冇所謂啦，反正都你都知條路係點㗎啦，不斷做上去都有得做嘅。但係我嗰陣時選擇咗行自己嘅路啊，出嚟去體驗下，因為識嗰啲前輩，所以識咗啲叻人、有錢人啦咁樣啦。咁都見盡好多唔同嘅嘢啦，然後去到嗰一下我就發覺，我真係冇路行喎之後，咁嗰下你唔會諗，我翻去重印個證書啦，我繼續翻工啦嘛，因為我見過出邊嘅人揾錢係點啊嘛，唔係淨係真係翻工寫靚個 CV，然後乖乖地去見工咁樣，即係我唔係呢一種啦嘛，咁變咗其實我係好有動力嘅，因為我擺咗喺自己一個我唔努力呢我就玩完嘅位。我唔努力我玩完啦。嗰陣時係點呢？我係學歷嗰個證書冇咗啦，大學證書冇咗啦。雖然成績唔係有咩特別啦，都係嗰啲 two 啱啱好畢業嗰啲啦。而且我係連嗰個返銀行要嘅保險牌我都冇續到。即係呢啲所謂咁難攞到嘅嘢，我全部都冇要到。你係
你劈冧你行緊橋後邊嗰一橛啊，後邊嗰一節啊，你要不斷向前行，不斷向前行，不斷推，冇工翻，得翻啲積蓄，得翻接近一個6位數嘅數目啦，10幾萬咁樣啦，即係自己係咯。咁然後你就好有動力㗎啦。你咁樣呢，你就好有動力。你又每日起身，你知道我有啲乜嘢做，我就可以換啲錢翻嚟；我有啲乜嘢做，我就可以換一個未來翻嚟；我有啲乜嘢做自己嘅嘢，我就唔需要去翻工，或者叫做唔需要做自己唔中意嘅嘢。OK，有啲人中意翻工唔緊要，有啲人唔中意翻工，你可能會諗改變，你諗一個進步，諗一個你會即係去上流嘅一個機會。你要對你而家呢一個嘅位置，可能你開始要熬啦，要捱啦，去感到快樂，要感到一個感恩。如果你係呢一種思想呢，你就啱啦，因為你開始會明白我講嘅嘢。你唔係唔緊要嘅，你亦都唔需要逼住我係啊，其實我都係啊。但你做嘢你唔係，你冇一個堅忍喎。咁可能未算啦。所以我哋最 enjoy 自己嗰陣時呢，其實好多時你都係擺自己喺一個辛苦得嚟又充滿挑戰、充滿未來嘅位置嗰度。呢個呢，係人哋俾唔到你，冇人知你有啲乜嘢有興趣、有動力，你中意。冇人知你擺喺一個你自己覺得有壓力嘅地方，你會成長。可能有啲人自己儲到咁上下錢喎，或者講真，有時份工你2年後照再揾都揾到嘅。咁呢啲叫唔叫做一個 career 呢？定係隨時可以代替嘅呢？即係換轉你2年後做到，咁即係你而家其實你都可以俾人哋取代喎。咁所以你咁樣諗之後，你會發覺，其實我做嘢以外，我應該諗下計。如果諗唔到計嘅話，老細諗起計上，我話賴嘢，我係咪最勁嗰個人咁樣？咁呢啲位就會即係會令到嗰陣時嘅我係極度有呢個思想，有啲咩諗法，我覺得不如我試下第二啲嘢啦。不如我其實我知道條路點行，其實好悶嘅喎。因為我知道我未來如果即係我太服從呢條路呢，我就係一個好中庸嘅人。因為我見到我嗰條路呢，唔好彩地呢，我揀咗嘅話呢係中庸嘅。我哋返一份普通嘅工作，攞個普通嘅人工，大家做一啲差不多嘅事情，其實係即係冇乜特別啊嘛，冇乜所謂你見唔到你所可以有幾好啊嘛。你未來所有好嘅嘢，其實可能嗰陣時都係一個幻想，一個空談。咁最後啦，我自己會有啲咩推動嘅動力啦？啱啱講過，我哋要有一個自律性啦，有個紀律，即係不斷做啦，不斷做，或者做到你 enjoy 為止咯，做到你見到個成就為止咯。第二就係你擺喺自己一個比較有壓力嘅位置啦，逼下自己啊，因為個所謂瞓街啊瀨嘢機會唔大，冇人叫你借錢，冇人叫你瘋狂去貸款炒嘢呢樣嗰樣，借爆錢做生意，冇人叫你做呢啲嘢。因應你嘅能力 set 個目標俾自己，去到咩位置我就要做自己嘢啦，我唔可以再咁啦。第三呢，呢個我都成日做嘅，到今時今日我都會嘅，就係做一啲你推動到自己嘅方法，做一啲你可以令自己充滿活力、充滿熱情嘅一啲嘅興趣。例如我自己會聽音樂，我睇戲係比較少嘅，因為我有時覺得睇到戲真係好長，我會用其他方法去做呢件事。有啲人會睇戲啦，有啲人會睇卡通片啦，有啲人會聽音樂啦。我自己呢，我就偏向去聽音樂啊，去做呢啲嘢嘅，因為我自己本身我自己係中意啲比較即係有火啲嘅嘢啊。所以你話你睇卡通片都可以㗎，睇嗰啲以前有競爭性卡通片啦，可能踢波啊，一啲車嘅卡通片啊，頭文字 D 啊呢啲啦。咁你個人會好有火，好有 feel 嘅。其實我哋有時要呢啲嘢，可能覺得我要咁樣有 feel 呢，好尷尬啊！細個覺得其實咁樣唔係嘅。你做大事你就要有時你就係自己自嗨，充滿熱情，有動力行落去，因為所有嘢都係你自己嘅。你發覺我自己會聽音樂，會聽 hip hop，hip hop 因為好多時 hip hop 嘅歌詞呢都係充滿呢個故事嘅。嗱，唔係講嗰啲講啲三級嘢啊，講啲大量粗口啊冇內容嗰啲，我係講啲有內容嗰啲啊，講故事嗰啲喎，有場景有情景嗰啲。例如係香港嘅 Novel Fergus 啊、Pepper Sean 啊，
Future 啊，即係嗰啲香港比較你嗰啲 rap 係有內容嘅 Billy Choi 啊，呢啲係即係你聽完你係會覺得嗰個故事係真係每個人都係一個 hustler，就係不斷慢慢行上嚟，熬上嚟慢慢 hustle 出嚟嘅。可能你由一個炒嘢變咗 side business，變咗做一個你主要嘅一個正業，變咗唔係靠份工。你可能有好多好多唔同嘅一個經歷，慢慢熬出嚟。可能佢哋有時唱嘅歌係講佢細個喺一啲可能香港比較平民啲嘅區，比較亂啲嘅區，佢點樣行出嚟，佢都可以做到呢樣嘢，都可以有 fans。外國好多嘅 rapper 都係唱呢啲嘅歌，呢啲嘅內容。當然唔係叫你聽好多好粗俗、齋粗口、齋鹹濕三級嗰啲嘢啦嚇，唔係嗰啲啦，係比較有啲火嘅一啲主題啊，你都可以咁樣去做，係比較有動力、有火、有爆炸力嗰啲嘅主題啦。咁所以呢啲係會可以令你澎湃啲，令你興奮啲嘅。我自己非常中意呢樣嘢，因為我好欣賞嗰種熬嘅感覺，我亦都好 enjoy 呢種咁嘅感覺，我亦都唔介意自己有呢個感覺。所以你見即係如果你係即係咯，我係好少話要分享一啲好負嘅，因為我真係唔會咁樣諗嘅，因為負嘅我好快會過到嘅，因為我覺得我仲有好多嘢要做，係咪咁快要咁負，或者係咪唔識掹自己出嚟呢？咁其實我覺得你梗係會揾啲位咯。我覺得相信每個人有啲時候都會有一個唔開心嘅時間，但係你要揾啲位啦，即係你要有呢個位啦，你要做啲嘢就好好啦。即係可能你見到可能社會上有啲唔開心嘅，你都行動做少少啲嘢，你行動做啲嘢，做少少嘢。即係可能我哋有時上網見到，可能有啲動物啊，可能即係可能被遺棄咗喺某一個地方咁樣啦嚇，有時喺 IG 會見到噶嘛。你見到你覺得好辛苦嘅，好唔舒服見到，你就揾嗰個，即係有啲人係好好心去做呢啲事噶嘛，因為嗰啲人記錄出嚟噶嘛，件事都係你捐錢俾佢，不論多少，總之你好多時你行動呢，你就會有一個提振你自己嘅嘢。行動當然唔係淨係話做邊樣啦，係你做完你會舒服嘅嘢嗰種方式，你應該記住佢嘅。我有時會聽音樂，我有時會睇戲啦。我有時會打機啦，我會打啲有競爭性嘅遊戲啦，令我自己保持一個戰意呢個人。或者我自己係會去做運動都係，做運動都係其中一樣，做運動都係可以嘅。你令自己有一個追求，有一個紀律，你訓練自己係一個有紀律嘅人，有火嘅人咧，呢樣嘢係好正嘅。因為你做你中意嘅嘢，其實都係動力嚟噶嘛。你睇你中意嘅嘢都係動力嚟噶嘛。最怕好多時，我想買呢架車，我上網睇完，我都係買唔到啦。即係成皮嘢咁樣攤喺度，咁唔夠啦嚇！你都自己都即係覺得，好似爭啲咁樣。所以我哋今日咧講咗嘅就係我哋點樣去揾呢個動力，我哋有咩方法揾呢啲動力。我自己嘅方法係點樣？人哋一啲所謂嘅名人，佢點樣可以將呢啲嘢變成一個動力？佢試過喺啲幾難頂嘅時間，變咗而家以億倍嘅回報俾自己。你當然唔需要咁誇張，但係我哋作為一個即係有追求嘅人呢，我覺得我哋應該向呢啲事去發展，向呢啲事去行，咁你就會行得更加開心。你可能有啲音樂嘅 playlist 啊，你可能你自己本身有啲歌都幾中意聽，聽完你會舒服、開心、有火、有鬥志嘅，或者不妨聽下我講嘅嗰啲嘅音樂人啦嚇，嗰啲係好好嘅。唔一定要下下聽啲好苦好慘嘅歌啊，嗰啲好似好 emo 咁樣。你唔需要下下都係咁嘅。我哋唔係嗰啲韓劇男主角啊。韓劇男主角你可以睇下啲有錢霸道總裁，你想試下做嗰個人你就俾心機啦。咁所以我哋唔好成日擺住一個所謂好 sad 嘅位啊。我哋應該 keep 住做你覺得有價值嘅嘢，狂做你就有動力，不斷做你有動力。你訓練自己，點都好要做，點都好要做。你覺得自己懶嘅，你就鞭策自己，不斷提醒你自己。係啦，你學到做到，你開始冇動力嗰陣時，你揾方法提升你自己，提振你自己，推動你自己，撻發着你嗰個引擎，整翻喐你自己，用盡你嘅方法就得㗎啦。OK，咁呢條片呢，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都有所共鳴，有所進步。希望你今年更加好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